大家好，我係康麗啊！今日我哋嚟玩 NBA Live， 唔係 NBA Mobile Live 啊！呢個 good 嘢啊！用翻之前嗰舊張咧，因為我好耐都冇玩過嘅手機遊戲，同埋冇拍過片啊！而家咧，我哋就嚟玩呢個 NBA Mobile Live 啦。我係我係全金隊嘅，不過金色唔係最勁，係紅色先係最勁。如果大家都有玩咧，就知嘅。係啦，我哋就示範下呢對呢個現三碼啦，幾勁啊！呢個好超勁咁喎，因為佢勁過我好多。咦，佢用長人㗎嘛，我想射手嘅，好啦。先有冇啲極力嗰條？再俾一次呢個同呢個牛跳喺度咁樣死型咯，冇咁易。我陣間專心去玩，所以唔會出聲。好難玩嘅，好叻嘅，好似入唔到啊！莫里斯唔係胡德啊！哦耶！唔好俾佢，哦莫里斯都莫里斯嚟啊！莫里斯勁叻都話好勁㗎啦，冇乜輸啊咁好。嚟啊！我哋挑嘢，嚟先。我衰佢，我多謝，我傻仔佢。未試過同。我攞翻個波先。喂，莫里斯搶翻個波佢，搶翻個波啊！莫里斯波。係啊，哇呢個咩啊？我啲啊，好入唔到，我攞翻，我驚佢唔好俾佢灌籃啊！啊，佢唔激啊，技術到啊！你唔好俾其他幾粒幣。哦 shit！但係都會入嘅應該，希望。其實呢幾個先係最好。你去到律師嗰度咧，都唔係最好嘅。啲輸過。好。做咩嚟嗰個？喂，佢應該防住。喂，放佢啦嗰邊，放佢。Oh no！俾佢攻晒啊 ！Oh no！灌籃啊爭啲。哇！呢個唔係呢個銀色綠啊，唔要。皇帝帕里斯，喂入！好勁！入嚟！我無爾塔斯，哦 shit！死緊！好嬲！哇！今度翻嚟都死人喎，缺位咧都冇買到啊！雖然有馬身用都入唔到。
到冇可能，但係真係攞到呢下就有可能灌籃嘅。唉，你有冇散粉波啊？胡德，Sir，耶，散粉波，勁，冇事。可以，盡量冇咩入到喎。嗱，冇俾攞到噃，得嘅啦，或者我哋好，過去嗰邊，好啦，哦耶！但係加零啊，幾百㗎，我哋有3分噃。喂，盡量拖啦，拖得幾多都幾，唔好去射就得㗎啦。二塔斯好勁嘅，佢傳俾佢喎。喂 no！哇咁高啊喂！啲翻畫線你好勁啊！Yes！喂爭波啊喂，no！我哋嘅嘢玩完。Yes！贏咗啊！